好，呢個時候咧，大家都要留意紅色嘅獅子啦，幸福唔好俾佢停，一浪接一浪啊！獅子連環跳躍，祝大家都神采飛揚！好，呢啲重要嘅時刻咧，我哋有請幾位嘉賓代表咁多位住客一齊嚟照一接財先，好唔好啊？哦，獅子，好啦，企定，然之後等獅子送啲財俾大家，係啦，係啦，係啊，一人接啲啦，一人接啲。記住啊，有幾多接幾多啊，好似錢咁接晒佢。哦，接財接財，今年一定發大財啊嚇！小禮物咧想送俾你喎，睇下係咪有啲咩福氣嚟嘅先。好，有冇邊位小朋友想要我哋啲福氣啊？嗱，唔好跑，慢慢啦嚇。千祈唔好跑，唔好撞，係啊，最緊要小心啊嚇！係啊，小朋友仲有好多利是要鬥啊！攞咗就要褪後啦，俾其他人攞咗，係啦，俾啲未有機會嗰啲，係啊係啊。如果攞咗嗰啲咧，俾其他未有攞到嘅機會嗰啲啊嚇！説話同大家住戶講下喎，睇下想同大家講啲乜嘢先。多士金龍醒獅團，希望浪同所有嘅住客都心想事成，龍馬精神。
同獅子影翻張靚相先好唔好啊？有冇同事啊？有冇同事幫手影？係啦，中間，係冇錯。好，多謝晒咁多位，身體健康。Hanggang may sa taas to.